係你好，早晨。你叫咩名？早晨，我叫孫亞丁孩子，今年幾多歲？今年我53歲，結咗婚未？結咗啦，有冇小有一朋友啊？個女㗎，係有一個女，今年佢30歲，哦，有冇孫啊？嘢？你有冇孫啊？咩嘢？孫，grandson 啊，granddaughter。有兩個孫，哦兩個孫仔， ，OK。咁你喺香港做咗幾多年？我喺香港做28年，哦，咁熟晒香港啦，係嘛係啊， ？OK。咁你平時28年係照顧咩咧？ 28第一次喺觀塘嗰度照顧小朋友，跟住大個咗8年喺嗰度，嗯，跟住咧？跟住咧我就係做過灣12年，係跟住繼續換咗老闆係North Point 北角。係喺嗰度6年嘅，係咁繼續而家係就係上歲，嗯。照顧老人家有病，哦，咩病啊？驚煞病，哦驚煞病， ，OK。咁你識唔識煮中國菜啊？中國嗰啲香港最嗰個係咪啊？係係好食，係煮咩餸啊？例全部都識，就係有蒸魚啦、蒸排骨、煲湯、蒸雞，炒菜，即係乜都好多嘢食，煮如，哦，香港人中意煮嗰個蘿蔔糕識唔識蒸啊？蘿蔔糕蘿蔔糕，我食整。 ，OK。好，咁你諗住做多幾多年喺香港咧？做好耐㗎。好耐不過我唔知嘅，做嘅都不過好耐㗎，因為咧我係 free 人嘅，哦，OK。咁姐姐我想問啲嘢，姐姐你有冇食煙？我唔識，哦，有冇飲啤酒或者酒冇， ？OK。我唔中意飲啤酒，我中意飲水。OK。咁你有冇長期食藥或者你有病嗰啲？冇啊，哦，你健康嘅。係 OK。冇皮膚敏感啊，食嘢敏感啊？冇冇嘅。冇啊，識唔食豬肉啊？唔食豬咯，但係如果正煲湯嗰啲我都可以飲嘅，哦，OK。不過我唔食豬肉嗰啲，就豬肉嗰啲我唔食嘅。哦，如果正煲湯咁樣，入邊有嗰啲排骨咧、豬骨嗰啲咧，我都冇問題，又可以飲嘅。嗯，好啊，好啊。咁你而家喺香港最中意你照顧咩咧？中意照顧大人嘅小朋友咧，送嗰啲返學咧，跟住煮飯咁樣，整乾淨屋都一定啦，係咪？係。但係我就中意照顧大人咁樣幫煮飯。你有冇相㗎？煮飯嗰啲相啊有。？OK。好啊，姐姐你喺香港咁多年，你有冇試過借錢喺銀行？冇啊，我唔中意借錢。哦，好啊。即係我諗住咧，點解我唔中意借錢？因為咧我食諗久唔久嗰啲錢咧點樣用咯。哦。我都開心人噶，因為咧我唔中意借錢噶，哦。所以咧我日日都開心咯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晒姐姐，再見。唔使客氣。OK。再見。好啦，OK，拜拜。